睇睇下門前點樣，大家就爭位啫，問題又不大嘅呢度。咁啊，不過動作咧，其實咧就馬田斯恩迪咧係佢哋有少少不知所措嗰種感覺啊，因為佢嘅手咧有啲拉啦，地下高哥斯達呢個長傳應該靚㗎，雲佩斯即刻頂入中網，1-1嘅比數係咪？冇錯啊！荷蘭喺劣勢嘅情況之下咧，追成平手，1-1嘅比數。一來一回啦，真係。咁啊，剛才大衛斯華個波唔入咧，翻轉頭咧就係雲佩斯咧就係接應隊友嗰啲亞長傳啊。咁啊，處理得好好啊！咁啊，個波當時咧就係、其實你話攞落嚟都得，不過咧就係佢第一時間用個頭去頂咧，就令到就頂到個拋物線個波啊！咁啊，結果卡斯拿斯咧就完全係得個望字啊！睇睇呢個波咁啊，嚟咗迪莊轉過嚟左邊俾阿伯蘭特，咁啊後邊咧就係沙治奧拉莫斯又上莊越位啦。其實個問題喺呢度，過往幾球沙治奧拉莫斯都好興咧，就係莊越位㗎。頭先剛才洛賓入攝嗰下咧已經係一個警號。我覺得就冇必要嘅，因為你既然你夠足夠嘅防守球員，你有冇必要去裝入？就係呢個波亦都係想莊越位之下咧，咁啊同咧就係碧基有少少默契上有少少出入之後咧，就係雲佩斯把握到呢次機會啦。咁啊，亦都顯示到啦，雲佩斯咧就係嗰個入球嘅天分啦。咁因為咧就個掌握嘅時機啦，同埋佢睇到嘅大局咧係相當清晰，同埋咧就毫不猶豫咧即刻投出咧搖一個遠處啦，令到卡斯拿斯根本連起動嘅機會都冇。就把握到嗰個時機啦，顯出咗佢嘅功架，的確係。咁啊，其實個機會就現咗出嚟啦。咁啊，究竟係食唔食到落口咧？咁啊，最終雲佩斯係 tap 到嘅。咁啊，喺完上半場前追翻成1-1喎，咁啊緊要啦。咁啊，跟住落嚟嘅補時咧，咪已經進入咗咧就係補時階段。